天未光就出發。我係上機啦！我哋而家去到湖北張師，而家我哋再出發啦，下一站太原。嚟到山西太原啦！山西嘅食都上面啦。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咧就係陳醋可樂，咁佢咧同我哋啲可樂嘅味差唔多，但係佢就有啲醋味嘅。呢個就係咧僑家公子讀書嘅地方啦。呢係幾多兩啊200兩。200兩啊！好耐啦！我真係覺得嗰個人真係有錢到不得了。有錢到不得了啊！你要仲有錢佬啊！我要上啦！好啦，入去啦，呢個。嗱，我哋今晚就住呢間房啦。飲酒啊！咩酒嚟㗎？呢個白酒啊！白酒嘅。那就站起来，就到下水，哎，这样就。哇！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今朝我哋食山西人嘅地道早餐。夠唔夠力啊？哇！靚靚喺度。你睇。我哋咧而家食呢個山西最出名嘅平遙牛肉，我又食到上面。我哋嚟到入冰窗啦！好多啊！錢啊！我中意呢度啊！我想整件衫唔會翻屋企啊！搬翻屋企啊！你去邊啊？你去邊啊？又去攞黃金啊！真係萬兩銀啊！嚇，仲有好多黃金喺度喎！你睇呢度，哇！睇下全部都係黃金，嗰邊又係。咁你想點啊？我想攞晒佢哋翻屋企啊！你翻屋企啊？突然間，啲黃金上嚟，
打個手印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嚟睇有見平遙嘅演出啦。三文治啊！數巴先。哇，好多餸嚟嘅！哇，好大塊田啊！咩感覺呢個係？好酸啊！原來太原嘅地鐵站係咁樣㗎。我而家試下砌喎。好啦，砌好啦。你正我都正，飲杯竹葉青。今次旅程咧，我覺得最特別嘅咧，就係我第一次見到落雪。我覺得我最中意咧就係嗰個平遙古城。你哋有機會嚟，你哋都嚟睇下啦。拜拜。